正所謂夏天為大地帶來美腿。喺呢個時候，為咗着背心、着短褲 ，keep fit 大作戰又嚟啦！喂 ，Alice，呢排係咁飲奶唔怕肥咩？唔怕，呢一款奶啊0% 脂肪㗎，聽講啊飲2個禮拜，身形仲會 fit 啲添啊！喂，不如一齊啊！嚟！哇！呢排飲得脫脂奶多，一到呢個鐘數就想去廁所啊！哦，我諗起啦，啲奶咧加咗 active fibers 㗎，咁咧佢就會令你條腸蠕動得好啲，咁你排毒就順暢啲，咁皮膚都會靚啲啦。哇！我唔趕住啊，我去排毒先啊！拜拜。喂，搞咩啊你？做緊運動啊！呢排做緊呢個運動，仲攞2個禮拜脫脂奶，覺得自己真係瘦咗。我會 keep 住做落去㗎，今次一定要瘦。不過就咁飲奶好似有啲 dry。其實都係嘅。不過其實咧，攝取牛奶營養嘅方法都有好多嘅。今次咧就教你整一個手殘妹都識整嘅士多啤梨奶凍啦。阿花，我哋而家開始啦。首先加啲熱水入魚膠粉度攪勻佢，攪完之後咧可以放佢埋一二邊先。咁我哋陣間會再用嘅。跟住咧就要興熱啲脫脂奶啦。咁加完奶之後咧就要加埋糖，大家記得咧就唔好煮滾佢喎。咁只需要溶晒啲糖咧就 OK 噶啦，啲糖溶晒就可以熄火啦。跟住咧就將之前攪溶咗嘅魚膠粉水啦落埋落去，跟住又係咁攪溶佢，落忌廉，最後就落埋忌廉啦，再攪多幾下。咁其實奶凍嘅溶液咧基本上就完成噶啦。黐黐地樣啊！不過有時搞得唔好咧，都會有啲魚膠粉嘅粒粒喺度嘅。咁如果好介意嘅話咧，可以用茶格隔一隔佢先至倒入個杯度。打開雪櫃，搞掂晒之後咧，就要雪佢最少3個鐘。不過由於時間嘅關係咧，已經唰一聲整好咗啦。呢個時候可以拎粒士多啤梨，將佢切成2半，去埋個丁，再將佢放喺奶凍嘅中間呢，咁就得啦。哇，好彈啊！好有彈性。耶，完成啦！好，我哋試食啦。好滑啊！好軟啊！好味。好易整啊！大家快啲返去試下整啦！想由內而外保持健康體態，大家都可以試下每日 keep 住飲，2星期 fit 得起。不過呢，攝取牛奶嘅嚟多個咯。俾翻20蚊你。